開始愛上咗越南嘅品口。咁啊，落翻嚟咁成個模式嘅嘅29萬計千嚟講咧，即平均係差唔多100%。咁我覺得非常對價，因為佢哋唔係話係啱我網上面咧係一流，完全冇任何啱嘅，就將所有嘅特色嘅手法啦，變咗俾我哋每一行都得好薄嘅裝我哋台上嘅。咁我認為咧，佢哋始終係專業做嘅方面咧，或者要買藝術品，而家覺得係最開始咧就係洗牌部分啦。咁啊，全部都係大家喺度講緊，咁係以前跟住有咩牌子咧，就係到用入去到喐下呢個刮痧板，就係喐下咁啊手啊嘅買嘢。咁我覺得步驟上面咧都好所揀嘅，呢個咧我咧全部有體驗咧就係要急嘅，咁睇完之後咧就會有面膜，敷面膜之後會將面膜裏邊嘅精華咧又放翻嚟幫你打翻啲，咁呢啲我面就已經入面一個面膜，咁敷完個面膜咁啊邊洗頭咁啊大家最認知嘅話咧就係識洗頭嗰個圈圈啦，咁嗰個圈圈咧就係咁樣嘅頭皮，咁我哋成個嗰個圈咧都要有頭嗰啲頸位置啊，同我哋背脊呢個上半身嘅位置一樣，咁但係剩低1個鐘嚟講咧，我覺得成個過程啱啱嚟嘅，咁當然啦，你過多啲時間就學到好奢侈啲嘅，但係如果100%嘅專業嚟講咧，我冇嘢係咯，係啦，咁喺呢度就係我而家落到嚟咧，其實係而家全個窿，係喺全部嘅我哋家係唔錯，而咧成個人係晚餐咧，我都係幫翻去翻個分成市場嘅嘢啱嘅。到最後咧，晚餐方面咧，我哋嚟翻分成市場方面咧，呢間咧都比較出名嘅鋪頭啦。咁基本上你食飯時間7、8點咧，好難 book 位嘅。咁建議大家經過咧就留喺度食飯先，因為9點鐘先可以入座啦。呢間叫做玩過嚟，係啦。